各位觀眾早晨，歡迎收看即時攻略。咁啊，呢節我哋先請出嘅嘉賓啦，有耀財證券研究部嘅高級分析員阮志希 Harry 喺度嘅。Harry 你好，你好。好啊，咁啊，睇睇大市方面嘅情況啦，跌緊175點，報22,966點嘅。大市成交暫時去到261億幾啦。咁啊，呢一節同阿 Harry 咧就講講就係有關六福啊同埋周大福啦，第二季嗰個零售銷售嘅情況啦，同埋啊同店銷售嘅情況啦。見到六福和周大福第二季的銷售就跌了20%，而那個同店銷售就都睇翻，其實好似嗰個跌幅比起以前咧就收窄好多咁啊！睇翻好似1929啦，咁就係周大福啦。之前喺第一季嘅同店銷售咧就跌咗40%咁多噶嘛。另外啦，都講緊啦，單係喺港澳甚至乎連埋亞太地區咧就跌咗50%咁多，內地咧都跌咗28%嘅。其實見到而家咧，第二季嗰個同店銷售咧跌幅係細咗，跌20%咁多嘅啫。其實咁啊，都講緊之前。高基數咧就已經係過去咗，嚟緊可以再做翻好啲咧。係啦，如果你話睇翻咧，即係周大福或者六福嘅數字嚟講咧，其實個同店銷售啦，你講緊本身咧都有個明顯嘅下跌嘅，只不過嗰個下跌嘅幅度咧冇即係上季咁多嘅啫。咁主要咧都會覺得咧就個高基數效應都依然喺度嘅。如果你計緊呢一季3個月去睇，咁但係咧下一季嚟講咧就開始見到咧有個消除嘅狀況，咁所以咧就預料緊咧就係話嗰個嘅即係同店銷售嗰方面咧可能會繼續即係嗰個跌幅。會有個收窄的情況出現緊，咁而家今次咧就周大福嚟講啦，咁我會覺得咧就對於咧即係個本身嗰個嘅營業狀況上邊嚟講咧，叫做咧即係只係比起市場原先預期為之好嘅啫，咁所以咧如果你話計翻個實質嗰個嘅業務啊，或者係一啲嘅數字嚟講咧，真係做得麻麻地嘅啫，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咧對於個股價表現上邊嚟講咧，只係一個反彈咯。暫時都見到其實兩隻股份都有反彈嘅，但係咧其中一隻啦，1929周大福咧，似乎嗰個業務咧就係比起即係六福就多啲啦，喺內地上面都多啲業務嘅，而且咧都見到佢嘅即係珠寶首飾嗰個業務嘅比例咧都係即係多啲嘅嘛，由之前咧就係按年嘅升6%，到而家咧已經係有28%嘅啦，都睇翻啦呢一啲嘅珠寶首飾嘅業務咧，其實嗰個毛利本身都比較高噶嘛，如果嚟緊啊繼續將呢個嘅佔比咧去擴大嘅話咧，係咪周大福嗰個形勢點都會好過六福咧？係啦，如果你話睇翻咧，本身咧，即係如果你計前景啊，或者係成盤數啊，或者個規模上邊嚟講咧，周大福咧同六福嚟講咧，其實都幾兩件事嚟嘅。嗱，周大福嚟講咧，我哋見到咧，即係如果你話本身佢今次發布嘅一啲嘅數字啦，咁睇埋一啲黃金週嘅數字嚟講咧，我哋見到咧就其實嗰個嘅即係國慶黃金週咧喺內地嗰個嘅同店銷售增長咧就係28%啦，都係一啲嘅幾唔錯嘅數字。咁如果你話睇翻成個嘅生意嗰個佔比上邊嚟講啦，其實我都見到咧就係周大福咧喺內地個佔比咧都。比起六福多好多嘅，六福嗰盤生意咧，主要都仲係即係幾集中喺香港，咁所以咧就如果你話近幾排咧，即係圍繞住一啲嘅即係珠寶嗰方面啊，或者係金飾嗰方面嘅一啲嘅股份，都關乎於咧就係佔中呢件事件影響嘅話咧，其實我會覺得咧周大福所受嘅影響咧，會遠遠少過咧即係六福咁多嘅。咁你問我本身咧，即係喺嗰個嘅金飾嗰方面個拓展咧，其實咧個毛利係會高啲咧，呢個形勢咧。大體上邊咧，其實咧珠寶金飾股亦都會去睇緊噶啦。咁以個發展嘅形勢嚟講咧，呢一兩年咧，佢哋都會咁做噶啦。咁所以咧，就要睇下佢哋本身個力度，抑或是咧市場對於咧，即係話佢哋呢啲嘅，譬如話我哋見到周大福嗰方面咧，都拓展緊一啲嘅新嘅品牌，亦都開始走下啲年青人路線嘅。咁呢個品牌究竟成唔成功，就會幾決定到咧佢哋未來嗰個嘅即係長線嗰個增長動力。暫時嚟睇咧，即係盤數，如果你講緊即係啱啱公布嘅一啲嘅數字咧。好多都有一啲嘅 distortion， 一係本身咧就係話上年嘅高基數啦，另外一方面咧就係本身其實咧見到咧嗰個銷售嗰個嘅數據咧，其實係有點而疲弱。咁但係咧以本身咧，因為近幾排咧嗰個佔中事件一發生咧，大家對於咧即係嗰啲嘅金飾類別嘅股份咧，其實嗰個嘅預期咧或者係個預測上邊咧都調低咗好多，咁所以咧出嚟嘅咁嘅數字咧都叫做市場有個收貨嘅一個情況出現咗啦。雖然都講到就話內地嗰個業務嚟講咧，就即係周大福比較即係佔
就係多啲啦。咁但係咧都講緊啊，內地成日都有一啲嘅反腐啊，或者係反貪嘅一啲嘅動作，而家係做緊噶嘛。會唔會嚟緊都會影響翻就係佢哋喺內地嗰個業務咧？不過都見到啦，你頭先提及到就係黃金周嗰個銷售咧，喺內地都增加咗，即係28% 咁多。其實係咪都唔擔心有呢一個問題咧？係咯，嗱，個28% 咧，你要知道咧，即係其實本身管理層亦都有講到點解個增幅有咁多嘅。其實主要個原因咧就係話上年有個搶金潮，今年咧其實咧你見到咧近幾排嗰個嘅國際金價咧亦都跌得幾犀利，咁所以咧亦都掀起咗啦內地咧嘅即係對於咧即係黃金或者相關產品個需求嘅。咁所以咧就本身我會覺得咧就呢個嘅即係同店銷售個數字喺下一季會唔會 keep 到咧？咁我會有個觀望嘅情緒，就唔係話太過進取或者係覺得係一個嘅樂觀嘅態度嘅啫。咁所以咧就現階段嚟講咧，即係黃金周嘅數字叫做做翻好啲嘅話咧，咁其實咧即係特別喺中國各方面啦，咁我會覺得對於咧即係整體個業績上面嚟講咧，應該唔會話有個太負面嘅影響。就睇下啦，即係嚟緊咧，即係本身咧，即係講緊係咧，就係之後嘅一個嘅發展啦。未來嘅發展咧，我哋見到咧就係話主要咧，其實咧即係國家旅遊局嗰方面咧，暫時都係停咗啦一啲嘅內地團咧會落到嚟香港嘅當中。其實咧特別係陸福嗰方面啦，香港生意比較重啲嘅時候咧，嚟緊先至會係佢於佢哋個生意有一個嘅最大挑戰嗰個時間，因為咧每日嚟到嘅團嘅內地團嗰個人數或者個團數上面嚟講咧，會急劇下降嘅。咁所以咧，即係直到年尾嚟講咧，我相信咧呢個板塊咧嘅營運情況，特別喺香港呢方面咧，會受到一啲比較大嘅挑戰嘅。仍然都覺得即係呢一個板塊啊，甚至乎即係珠寶行業咧，都係受到一個大嘅挑戰啊嚟緊。咁啊，點樣睇翻咧？因為都見到咧，即係股價咧就係兩隻股份咧都係有反彈上嚟啊。而家都譬如好似周大福咁，都上升超過1%嘅啦，做緊10.58。咁啊，由9.5呢啲位置升到上嚟啦。其實個上網空間仲有幾多咧？之前嘅即係利好因素係咪都反映曬啦？係啦，嗱，我會覺得啦，即係現階段嚟講啦，周大福呢只股份啊，如果你博反彈嚟講，去到10.5啲位置咧，其實嗰個直播空間就唔係咁大噶啦。因為咧，如果你話純粹睇幅圖去睇嘅話咧，即係現階段10.5，咁啊由一個嘅11.6呢啲位置咧，咁跌落嚟嘅，先前跌到落去9.5先至喘定嘅。咁如果你話咧，即係由10.5，如果你真係買落去嘅話，你睇緊係以往嗰個橫行區咧，即係代表緊啲本身咧其實就冇受佔中事件影響。咁但係咧，事實上我哋嚟緊咧睇緊咧就係話啲團咧其實都可能會是停了的嘛，咁所以咧，你話要我補翻曬成個窿嘅話咧，咁個機會咧就比較微啲，咁所以咧就今日咧會就住嗰個嘅即係數據出咗嚟咧，冇市場預期得咁差咧，繼續有個反彈，咁但係咧你話咧近11.1呢啲位置咧相當大嘅壓力㗎啦，咁我會睇到咧，即係如果要翻翻上去11.6，甚至再上翻以往12呢啲位置咧，要整個行業有啲嘅結構或者係咧見到咧內地團咧即係恢復來港呢啲嘅消息出咗嚟。先至個 valuation 或者個估值上邊咧，係 price 先翻上翻去咧11.4、11.6呢啲位置嘅。好啊，唔該曬 Harry 同我哋分析咗即係陸福同埋周大福嘅情況啦。我哋最後都睇睇啦，就係呢個板塊嘅情況嘅表現係點啦。見到周大福升超過1%，做緊10.58，陸福咧就係升緊1毫嘅，而周生生咧跌4仙，報18.46，景福集團跌挨近2%，做緊1.03。好啊，呢一節嘅時間咧都差唔多啦，唔該曬 Harry 頭先嘅分析啦，同你做翻申報先。頭先提及嘅股份有冇持有？冇嘅。咁我哋休息一陣間啦，轉頭翻嚟繼續都有直播環節嘅，家庭觀眾唔好行開，轉頭再傾。